哦，佢睇一睇就踢我嘅。唔係啊，咪想做動作㗎，鳩抌出去中㗎，鳩掉出去中啦。想做動作。呢個桶我咯，桶大佬桶，同埋揾隻呢啲都難揾。我正前波啫喎。係啊，唔好掉佢啊，唔該。哇！大隻喎，隻㗎，唔係喺樹架邊嚟嘅，放心。得在樹架邊，樹架喺林仔前面。想留幾啊？梗係業啦，廢話。留幾？5蚊次，5蚊次。我帶租啊！哦，樹格係咩？哦，唔係啊，我以為水草嚟嘅，你諗咩？線條咁撚長嘅。你個 Jack 咁呃撚晒喎！喂，仲有隻喎，有隻，我見唔到嘅，見唔到喎。有水草喺度，唔緊要咁撚重啦。你啦，哇！阿媽，完全冇反應喎，卡窿喎。哇！魚嚟嘅點只可唔可以擺喺桶入邊得啦？係擺喺桶入邊，然後我雪死佢。係咪要桶？誒，要桶。屌冇晒桶嘅。細桶。拜拜，我後邊有大桶，後邊有大桶。上面就呢個長個線伸到嚟嘛。我啲大桶喺我呢度啊。係大髀。咁細隻嘅都用唔到大。OK 啦，OK 晒條。呢條啊？哇！哇！你睇船頭啊！都唔係喺船下邊。呢個仲喺泥屎呢度，嗰啲石嚟嘅喎。因為狗好似嗰啲細船啊，細隻過我隻。細㗎啦，呢啲 size 掉咗琴日1/3㗎啦，依家。嗱埋呢隻掉咗琴日1/3㗎啦。喂，買啲識沉嘅蝦咪幾好咯。你收多手。噴啊！你重水啊！S 字頭蝦揾到食。你唔好取啦，撞到佢。皇冠蝦。你識啊？都唔識啊？呢個係咦，靚底喎！我應該識喎。係放手啦，呢個係。我
擺出嚟自己接住咗嘅你，咁好冇技術喎。揾底啊！擺出嚟自己接住咗喎，做得好似都話。係啊，琴晚咪打咗飛機嚟。你琴日冇打飛機？梗係冇啦。你冇咪出事咯？你打唔落㗎啦。係咯。唉，你揾人幫你打㗎啦。唉，你睇下 Jack 幾中得，因為打飛機。心諗佢打咗又同你講咩？真係嚇死我啊，大佬！哦，追咗琴日一半啦。有嘢。叔叔好曳啊！少咗琴日一半嘅量啦。衝過嚟啦！哇！屌我琴日4/3嘅量啦，多2隻就4/3嘅量啦。有啲力啊！有啲力，講下，有啲力，好細隻，好細隻都係有，呢隻都係有意啊，蘇都係呢隻都係有意啊，豬扒都係肉，開下齋先，OK 啦，OK 㗎啦，琴日想揾呢啲齋先食下都冇啊，屌！真係啊！家陣，我呢陣喺度有我屌一抌落去，仆街啦！喂！你真係揾埋啲嘢啊！轉頭馬，我核甩啦你！聽下抽下嚟先係。污糟邋遢！咬手啊咬手！哇！交會㗎。我發現你企呢個位置有啲問題。係咯。你搞喂！屌你老屎！我呢啲係葉嚟嘅，水草嚟嘅。哇！好大，好大！哇！又嚟一隻。恭喜你今日見呢啲。拜。我見到一隻嗰啲加油啊！冚撚住咗。仆街！嗰兩隻專攻擊兒童啊！哇！勁拉！你真係手出嚟，小朋友得手。你應該做隻慘嘅。好撚慘啊！你笑下俾我嘅。細節嗰啲嘅，有嘢追上嚟咩？跟住細隻。好多細節追上嚟。樹葉。啊，間仔 size。爭仔細節。中啊！中啊！玩啊玩啊玩！老母你走你瞓鳩我！好嘢！你老母走啊！我真係瞓鳩你啦！都話你唔好搞交佢啦！幫你影張相，幫你影張寫。哇哇，好撚型喎！原來。咁你下場啦！阿姐得低頭。This is all we ever become. I'm okay with just this plum. You taste like wild fun, tangy, sweet and wild. 原來寫得好撚英軍喎。屌你老母！笑撚咗啊！好撚！好彩冇搞佢啫。啊，攞張紙巾嚟啊！紙巾，紙巾，紙巾。包頭嚟。啊！好撚戇鳩啊！
係啦，thank you，啫。哦，好難行啊！我撚咗啲口水。冇怕。行位。喺係啊，嗰度有名都開啊，琴日。青春一早打街。打我卡。送俾你間仔。哇！喂！我嚟揾你。我啲老友啊，破處啊！開晒齋先。煙仔啊，咩啊？煙仔啊，煙仔？種仔啊，哦，呢隻 OK 啊！咩嚟？葉仔啊呢度。拉手都唔走啊！拉到出隻㗎咯，呢啲啊，唔係拉到出隻喎，因為我聽到出隻聲先㗎。係啊，我即刻抽㗎，你見到我？聽到出隻聲先，佢先抽㗎。我諗有39嘅啫。38.5度啦。39未必啊。上台先知。翻。有小朋友啦。即係你都係同我一齊加入小朋友，係佢嗰隻喎，鴨唔係啊，佢嗰隻大啲啊。就係我隻大啲啊！冇魷魚釣，睇下地質啦。落個岩柱啊！收翻你1580蚊啊！今次導賞費用。
20。撈機前面。記住你佢，小心3步。睇浪，跟咗好耐呢隻嘢，咁鬼大戒心，一路掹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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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有一個位有2隻魷魚啊！好撚開心啊！使撈機啊？撈機。好似可以執上嚟。依家幾錢？好似以前100蚊。哇！你咁冇街個鬆嘴喎啦，咩啊？但係隻魷魚跌咗落嚟嘅。我以為佢跌撚咗落海，跟住射啖物上嚟啊！